我宣布，阿勒夫耶辦公椅冇平替。到啦！今日同大家開箱而家嘅阿勒夫耶辦公凳，噔噔，呢一 floor 你應該唔睇說明書都得嘅。真皮嘅靠墊，唔係呢個係坐墊，真皮坐墊，靠墊真皮，有啲滑滑地，好似打蠟咁。真皮。呢把係零部件，呢個應該係坐墊嚟嘅，個碌都有顏色嘅喎，粉紅色。最下邊嗰個係成個咁樣。都係液壓嘅升降兩個扶手，好啦，就當然啦。我發覺我唔睇說明書係裝唔到嘅，都得嘅。裝完之後呢個大概係咁嘅樣。好，第一步睇個底先，呢個咁樣嘅有窿窿嘅地方向上邊，好似上窗子彈盒咁，就係咁樣。建議大家去做啲粗重嘢嗰時咧，都係睇翻個手頭個插完。呢個大塊面嘅係坐墊，貼住呢啲位置。搞掂，咁就有咗個把手啦。接住落嚟就係貼呢個位置，噔，將呢個砌埋，搞掂。好，最後一步，大功告成。啲嘢買得啱唔啱，好唔好，就睇我太太會唔會霸走。你又搶咗我張凳啦！